今日想講嘅 topic 咧就係網絡安全 cyber security 啦。咁cyber security 主要咧就係保護翻啲 system 啦、網絡啦、program 啦、電腦啦、電話或者所有電子產品咧係唔好受到黑客或者上網嘅攻擊啦。咁保護翻你嘅私人嘅資料啦，譬如銀行戶口啊、啲 file 啊，或者你上網嘅活動啦，都冇俾人知道啦，冇俾人提取啦，俾人偷咗啦，亂咁用啦。咁另外咧就係避免咗啲不合規嘅觸碰咧，佢哋嘅私人嘅資料嘅。跟住就再落嚟講下網絡安全嘅種類啦。Endpoint security 就主要係講翻咧你嘅手機啊、手提電腦啊或者電腦咧就唔好受到 malware 嘅攻擊啦。咁 mobile security 就係咧保障翻你嘅智能電話啊或者啲 iPad 啊嗰類咧就唔好受到即係威脅啊或者咧洩漏咗啲資料啦。咁 IoT security 就主要講Internet of Things 嘅，咁就係保障翻你嘅即係屋企嘅智能組合啦、CCTV 啊或者啲 credit card machine 啊，咁唔好咧就受到 data breaches 同埋咧即係俾人知道咧自己嘅 privacy 啦。咁 wireless security 就保障翻咧 WiFi 或者 wireless 嘅 network 咧就唔好俾人咧去接觸到啦。咁 email security 就係咧唔好即係收到一啲 email 係有 phishing 啊或者 spam 啊 malware 嘅即係毒嘅侵害啦。AI security 就係保障翻咧而家啲applications 啊或者 system 用 AI 啦，咁免受 malicious 嘅 attack 嘅。咁另外咧 network security 就係保障翻啲 network 咧免受咧呢個即係未不合規嘅觸碰啦、亂咁用啊或者破壞咗啦。Cloud security 就係而家好多人咧都會將啲data 啊 infrastructure 咧搬上 cloud 嘅，咁主要就保障翻喺 cloud 嘅 environment 裏邊咧就唔好有 cyber attack 嘅。Application security 就係咧，而家好多 DevOps team 咧都會擺啲 application 上 cloud，但係佢哋咧未 check 清楚究竟嗰個即係application 咧係有 security 保障未啦。咁一樣咧就要保障翻咧，唔好有啲不合規嘅觸碰咧到呢啲 application 啦，或者啲 hacker 咧會放啲毒落去啦。咁 data security 咧就要保障翻你嘅 data 啦，喺即係傳送啊或者儲存嗰方面咧都唔好有 data leakage 啊同埋 data breaches 啦。